浸親啦！係啊！懷內有使命熾熱，磨練永未完，一分一秒，全為每種場面。回頭望昨天，磨練與理想重疊，無懼怕面前每一種挑戰，前面懸崖亦要完成目標。每段考驗，每段衝線，一切的磨練。才能成全着一切重要，才能維持信念。流淚帶着血痕，抹掉了，從沒有想要他人知。我交出全部心跳，用兩手來維繫一個信念。新仔，你冇事啊？你有發惡夢啊？不如你同我講發咩惡夢啊？我唔記得啦。唔記得就由佢啦。惡夢唔記得仲好。不過如果真係有啲咩，記住你成日同我講話，一定要克服到佢啊！使唔使我喺度陪你瞓？唔使啦。你有啲咩嗌我啦？Good night。周成，我同你得唔使講，我唔會同你鬥，亦都唔會請全場食 lunch。行開。羅夫，你好窮咩？成日屈人食 lunch 嘅。其實我識咗你咁耐咧，點解你唔同我鬥嘅咧？咁你揾乾 Sir 咯，佢以前咧 SDU 槍王嚟。乾 Sir，我聽講咧，你以前係 SDU 嘅 sniper 嚟嘅喎，打翻轉咧。Sorry， 我冇興趣。唔係驚咗我啊嘛，一轉啫。嚇？你揾第二個啦。乾 Sir，小張，咪喺度搞一陣啦。人哋唔想就唔好夾硬嚟。OK。第二個 detail 埋位。又話槍王，咁我咪神槍手？你係快槍手啫，頂多。點知啊？OK 喎，合格啦。網上面啲人話嗰套《特警聯盟之正義必勝》咧好好睇嘅喎，有成8.9分，仲要場場咧都平拎同人喎，就睇嗰套啦，喂！你冇嘢啊嘛？係咪啱啱落機好攰啊？聽日先睇咯。我諗我聽日都唔得㗎啦，佢已經成條梅菜咁戴喺梳化度啊，情況好嚴重。我真係驚咧，如果冇人睇住佢會做傻事啊！我唔同你講住啦，拜拜。好啦，拜拜。點啊？呢次仲咪揾你啊？唉，佢而家比賽緊要過我，阿媽緊要過我，一個 WhatsApp 都冇啊！咁可能好多原因嘅，會唔會佢訓練緊啊？仲有時差咧？
可能一時忙得滯冇揾你咋嘛？佢根本個心就冇我。咁你冇 WhatsApp 佢先？梗係冇啦。不過我同佢講，叫佢打翻俾我講清楚。如果佢唔覆我嘅話，就拍個廣告。你真係咁同佢講啊？咁咪真係威脅佢咯？咁鬼叫佢唔理我咩？喂，唔好啊！你諗清楚先啊！如果佢一直都唔覆你，咁唔通你真係接嗰個廣告咯喎？我都唔知啊。嗱，你諗下啦，如果我拍嗰個廣告嘅話咧，咁就有錢啦，又有知名度，但係就冇咗個男朋友。但係如果要個男朋友嘅話咧，又冇咗廣告，又冇咗錢，咁你話點啦？咁如果你問我，我一定揀愛情㗎。不過每個人愛情觀都唔同㗎嘛，你真係要諗清楚啊！咦，你講咗好似冇講咁。喂，咁起碼我揀到愛情啊！你咧？哎呀，你唔好問我啦，我已經夠煩，我唔知啊。不如咁啦，而家 Eazy 參加緊比賽㗎嘛，你咪當俾個空間大家諗清楚，大家想要啲乜嘢咯。話唔埋 Eazy 會主動揾翻你先咧。係咪真㗎？唔好亂諗嘢啦，不如我哋食嘢啊！你肚餓㗎啦，好？行街買嘢，好？都係你對我最好啊！一落機咧就翻嚟陪我。我驚你再韞喺屋企啊，你會發毛啊！咩發毛啊？我不知幾 OK 啊！得啦，你唔使理我啊，你去揾囂張去拍拖。係咪真㗎？你唔介意安一齊睇啊？唔介意啊？其實你介意可以出聲㗎喎，我可以自己翻屋企㗎。我冇講過喎。其實咁啦，啲三個一齊睇戲，咁氣氛都好啲啊，係咪？係你自己講㗎，唔係我死緊嚟㗎。係啦，當我想你出嚟陪我睇戲啦，好冇？咁其實有兩位靚女睇戲嘅話咧，即係今日可以睇10套戲都得。買埋飛。睇咩戲啊？係嗰套《特警聯盟之正義必勝》啊！我唔想睇到同特警有關嘅嘢啊！咁樣啊？咁不如算啦，睇喜劇啊嘛！我哋睇嗰套失驚無神去旅行啊！咁不如睇嗰套3級愛情動作喜劇啦，叫咩？今晚 Happy 夜唔夜啊？好啊，睇3級片啦，好啊！咁下次先啦，今晚睇你嗰套，買飛先。都話佢唔介意㗎啦。係啫，但我唔想阻住你兩個啊！唔阻啊，係我嗌你出嚟陪我睇嘅，好冇？嚟笑下啦，好冇啊？心啲啦，嚟睇戲。有冇搞錯啊？睇戲唔俾人喊都有嘅。喂，如果你真係想喊咧，盡情喊 ，OK？咁又唔怪得人嘅，即係邊有人諗過啊？睇笑片嘅時候會喊成咁先得㗎。我見佢哋笑得咁開心，我覺得我自己好慘啊！你明唔明啊？嗯。嗱，如果你想喊，不如翻屋企喊，好冇？翻屋企走啦。係啊，你自己翻屋企啦，好冇？好啊。再同你講啦。哦，拜拜。張 Sir，點？又嚟聽 Man Sir 吹西蘇風啊？不過佢今晚冇嚟喎。唔緊要，我約咗朋友飲嘢啫。慢慢坐。姐夫，揾嘢做未啊？揾緊㗎啦。阿妹，要支啤酒 OK。咩？做咩啊？冇嘢做都要使錢㗎，唔好俾你家姐知得啦。收翻埋佢啦！我出嚟唔係問你攞錢嘅。咁我有啲咩可以幫到你？你可唔可以快啲湊翻阿家姐翻去啊？做咩啊？鬧交？仲未，不過都差唔多㗎啦。你同佢結咗婚咁耐咧，你覺唔覺得即係佢有少少強迫症？唔覺。唔係啊嘛，佢而家每日都強迫我咧，起身一定要食早餐，夜晚咧11點前就要瞓覺，去完廁所咧個廁所包佢一定要拎翻上去喎，煩死人啊！
咁呢啲正常生活嘢啫喎。你覺得正常啫喎，我唔覺得正常啊！我不嬲中意幾時食飯就食飯，中意打機打到3更半夜先瞓噶嘛。點知阿家姐啊，每朝8點鐘咧就準時會開咗個吸塵機度，呼呼聲好似叫我起身咁樣，黐孖筋。使唔使咁大反應啊？你俾佢管慣，你梗係覺得冇問題啦。阿姐夫，我好多晚冇瞓㗎啦，可唔可以幫幫手啊？唔該。我咪唔想幫，咁叫你家姐唔嬲先得㗎。嗱，老老實實，你真係唔識氹翻佢翻去啊？定你唔想佢翻去先？邊有人唔想自己老婆翻屋企㗎？咁就得啦。喂，家姐，你快啲翻屋企啊！阿姐夫飲醉酒冚穿咗個頭啊！係咯，拜拜。咁你識玩啦。老公，使唔使去醫院 check 下？唔使，冇事冇事。真係冇事？冇事坐。你做咩喺度咁醉啫？老婆啊，我都唔知點解啊！咁一班人飲下，傾下就咁樣。你根本都冇嘢，你呃我。唔係啊，老婆，個大話你細佬講㗎咋？咁即係你哋兩個夾埋一齊呃我啦？係咁，佢約我出去飲嘢，知我冇辦法勸你翻嚟，咪幫我諗辦法咯。咁佢都係關心我哋啫，先至咁講，希望你可以翻嚟，等我哋可以當面講清楚。咁我而家人喺度啦，你有咩而家講清楚？氹啊！你一定要話俾佢聽，你只係愛佢一個，而是最後的。老婆啊，我真係好掛住你㗎。自從你唔喺我身邊，我飯又食唔落，覺又瞓唔着。我只知道世界上冇嘢仲要得過你。你而家先知我重要嘅咩？咁我重要啲，定嗰個 Fiona 重要啲啊？你重要啲啦！嗱，而家連個天都想你翻嚟我身邊，個天都唔想你走啊！交俾我哋。唔該，謙仔。你手冇嘢嘛？冇嘢。阿你冇嘢嘛？唔使諗就冇事。阿眼，你冇嘢啊嘛？呢個傻嘅都搞到你嘅手咁，你咪應該檢討下。你使唔使咁囂張啊？我祝你好快遇到個 Dino 啊！講真啦，我都想遇到啊！我都未揾到一個可以打得個下巴嘅人啊！你幫我揾啦，唔該。江 Sir 犀利，槍都唔使用，將個傻佬制服咗。係咯，江 Sir 啊，不如你私底下教翻我2招傍下身啦。係咯。江 Sir。好啊。哇！睇嚟江 Sir 真係俾個傻佬嚇親喎，仲驚啊！不如我幫你安排下，見下心理專家咧。開咗槍先要見㗎。江 Sir。喂，係我係。嚇，好啊，我即刻過嚟，唔該。
阿娜，你咪好揸車？嗯，做咩？咁啱咧，佢媽咪咧就出埠公幹，咁啱我嘅婆婆咧又入咗醫院喎，所以呢段時間咧就我去照顧佢。可能因為咧唔習慣，咁所以咧做出啲咁嘅行為。江生，你意思係之前你同江太同月彤一直都唔喺一齊住嘅 They're divorced for a long time。我唔明白，但係咁啊，學校都唔可以容許江月彤咁粗暴咁對待啲同學㗎。如果江月彤再次喺課室嗰度咬同學嘅話，學校可能會考慮罰佢停學㗎。Sorry，Miss Wong，唔會再有下次㗎啦，我會翻去好好同佢傾下。點解你要咬同學仔啊？ They said I was an orphan。你講中文得唔得啫 Mom can speak English, why can't you? If you're looking for someone that can speak English, why don't you talk to me? I'm your dad's friend. My name is Silver. I suddenly have a fantastic idea. Why don't we send you abroad to boarding school where your mom won't be there, your dad won't be there. You'll be all alone, and you can just speak English to yourself all day long. You know, when I was 12 years old, my dad sent me to boarding school. For 10 years, I had no friends, no one to take care of me. It was a very, very lonely life. You know, if that's what you want, we can send you right away. Daddy 帶我回家。警察，咪喐！張 Sir 啱啱問我顛倒單嘢，我講晒嗰日嘅狀況俾佢聽。Sorry 啊，江 Sir。冇嘢喎，你冇做錯，係咧？你手冇事嘛？冇事，我都係照程序做嘢。明白㗎啦。老闆 ，Sir。緊，坐。傾下偈啫。嗱，上次顛倒單嘢大致上都了解過晒㗎啦，報告亦都寫得好清楚，上頭亦都睇過。不過我同 Man Sir 私底下想睇下你有冇啲咩諗法，或者咁啊，你有冇嘢想同我哋講？緊啊！我哋以前喺 STU 已經係好兄弟，你手槍勁到我都要跟你學嘢。不過今次呢單 case 係咪可以處理得好啲？不如見下心理醫生。我覺得冇咁需要，兄弟唔好咁快落閘住，我同老闆都係想你好啫。你堅持唔睇心理醫生，得，我要你放 VL， 翻去好好唞下。
唔該，呢個乜粉咧？誒，嗱，唔該晒。小姐啊，你望咗我好耐咯喎，未見過靚女咩？大家咁話啦。好耐冇見啦，你去咗邊啊嚇？我仲喺地球咯。點解咧？你仲好似讀書嗰陣時咁靚嘅？咩啊？我擺明就係靚過讀書嗰陣時咯。你啊真係好似以前咁精靈啦。我而家喺酒店禮賓部度做啊，成日對住啲麻煩客，唔精呢啲點算啊？邊似你啲女神空姐咁輕鬆啊？咩啊？咪又係對住啲客，開心又咁做，唔開心又咁做噶啦。你啊，我真係差唔多好似2年冇見過你啦，係嘛？都有3年啦。有冇拍拖啫？嚇？唉，邊有啊？就算有靚仔，都俾你溝晒啦。咁呢樣嘢我又唔敢肯定啦。嗱，有咧就攞出嚟晒下咯。我都想知道有邊個靚仔去搞得掂我哋嘅女神。張景山。好似有個靚女同你打招呼啊！我咁靚仔，好正常㗎。死仔啊！咁樣行過都唔理我，我好冇面㗎嘛！喂，你哋終於開花結果啦！真係估唔到咧，以前嗰個朗仲獨男，而家變得咁 man。不過佢好似唔得閒應酬我哋喎。咁佢哋做 SU 係有守則㗎嘛？唔緊要啦，我哋揾晚一齊約出嚟傾下偈啊！好啊！你知啦，你女神級嚟噶嘛？哇！你嗰啲殺傷力恐怖過啲恐怖分子㗎。係啊，你而家流口花花，你知唔知頭先我幾冇面啊？我仲諗住叫你過嚟同 Jenny 打招呼啊嘛。邊個 Jenny 啊 ？Jenny 喎，嗰時中學成日企我隔離，同我感情好好嗰個咧。你知唔知啊？原來咧佢而家喺機場嗰間 Z 酒店禮賓部度做，同我勁有緣啊！咁都仲得翻。真係冇印象喎，可能嗰陣時咧，我的心裏只有你，沒有他。你有冇諗住氹到我笑咧？我就係原諒你啊！聽日咧我就着班空姐去 About Time 嗰度，如果你聽日過嚟嘅話，我就原諒你咧。Yes, madam， 我一定會準時到嘅。你係字好講啊！得嘅，得晒。喂，我唔同你講住啦，咁聽晚見好冇？點啊 ？Easy 仲未揾你咩？你話咧，有冇可能佢喺擂台上邊俾人打死咗？係啊，好啊，咁啊天都光晒啊！哎，揾個件，講笑啫。喂，唔係啊，聽日咧我真係約咗班 friend About Time 啊，你都出嚟玩啦，嚟啊，識下人啦。有冇仔先？有啊，有個好靚仔嘅 ASU 啊，姓張㗎。喂呀！呢個時候講埋啲咁嘅嘢，講下笑啫嘛，氹下你開心啊！嚟啊，出嚟玩啦，好冇 MP5 check weapon for inspection. Door pistol check weapon for inspection. Reholster. 我真係唔係好明啊！上頭要阿銀同埋當 Sir 你俾休息啫，點解要拆散我同顧家拍第二個咧？你知上頭諗乜？你做咗上頭啦。咁食嗰啲乜嘢？今日咁有見地嘅？我夠唔明啊！點解逢親啲師兄 day off 我都要拍你啦，張景山。啊！你知上頭諗乜嘅？你做咗上頭啦。真放。喂，媽，咩事啊？阿女電視遙控壞咗啊！又壞？我前排先幫你整完啫喎，你 check 下啦，你睇下係咪遙控嗰度冇晒電定係點？換咗啦，一樣冇反應啊！得啦，我放工翻嚟幫你整啦。我做嘢先啦，唔講啦，拜拜。咩啫？妹妹哥哥跌咗去水，係咪啲救護哥哥啊？妹仔，有人跌咗落水，睇
呢個890。1001、1002、1003、1004、1005，冇呼吸冇脈搏，準備 AED。1啊、2啊、3啊、4啊、5啊、6啊、7啊、8啊、9啊、10啊、1啊、2啊、3啊、4、5。快啲啊，校長！1、2、將電極點緊貼在病者裸露的胸前，不要接觸病者，正在分析心率，建議電擊。準備電擊，唔好接觸患者，電擊。請繼續 CPR。1啊、2啊、3啊、4、5啊、6啊、7啊、8啊、9啊、10。哥哥，你冇有事啊，哥哥，頂住啊，哥哥！你哋唔可以入去啊！呢做嘅我哋都做晒㗎啦，有啲咩嘅就交俾醫生處理啦。一日都係我唔好，我唔應該叫哥哥佢落水幫我執翻嗰對拖鞋㗎。唔關你事，小寶，你冇事嘛？阿 Sir，我仔佢點啊？而家醫生喺入邊搶救緊。個傷者點啊？佢咪醒翻啊？我哋已經盡力搶救佢，但佢暫時仲未恢復意識，而且佢心臟曾經停頓過，暫時我哋要用儀器維持佢嘅生命。咁即係點啊？我仔係咪好危險啊？醫生啊，你一定要救翻我仔啊！由於病人仲未過危險時期，我哋會轉送佢去 ICU 病房度觀察。師兄，我哋 take over。辛苦晒啊！慈大悲觀世音菩薩，保佑我仔治命冇事啊！阿 Sir，咩豆？真係唔該晒，唔使客氣，交流係我哋嘅職責嚟。姐姐，我哥哥會唔會醒翻㗎？妹妹啊，你放心啦，我相信你哥哥咧，好快就可以起翻身，同你去玩噶。冇有啊！哇，你睇下你個樣衰到，快沖個涼啦！你又唔係醫生，留喺度都冇用噶。你唔好理我啦，張敬散，我想等到我小朋友醒翻先啊！你幫我個忙啦，好唔好？我應承咗阿爸阿媽翻屋企幫佢哋整啲嘢，唔該。OK。Hill Sir，點解係你嘅 ？Hello Uncle。喂，晴晴喺邊啊？我打條電話俾佢都冇人聽喎。咩事啊？咁啊，機場附近咧嗰個海就有個小朋友跌咗落去。咁啊，而家新仔咧就喺醫院度等緊佢嘅消息，咁所以佢就叫我嚟睇下有啲咩幫下手咁。咁救人嗰個機場特警係咪就係晴晴啊？我都估到係佢㗎啦。你哋有啲咩想我幫手㗎？誒，個遙控啦，琴日仲好地地㗎。佢入邊嗰塊金屬片咧氧化咗啊！得喎得喎！盞燈啊，壞咗幾日啦，你幫我睇睇啊！哇，Hill Sir，你好掂啊！張相入邊咧嗰個男仔係咪阿新仔畫過嘅？但我冇問過。
佢叫海濤，大晴晴4歲，佢都走咗20年啦。今日新聞話有個男仔浸親，你嚟到又話晴晴喺醫院睇住嗰個男仔，我哋估晴晴佢仲係未放低對阿哥呢件事。呢個傻女嚟嘅，嗰次明明係意外嚟噶嘛，過咗咁多年都仲放唔低。麻煩你幫我攞壺湯俾阿晴晴啦喎。冇問題。咁唔該你啦，幫我順便揼埋個箱啦，垃圾房喺嗰邊轉翻嚟㗎啦。拜拜。好，拜拜。我嘅志願係做一個好警察，呢個係我由細到大都好想做嘅職業。你屋企個遙控掣咧，同埋個台燈已經俾人搞掂好噶啦。唔該。仲有你阿媽咧，就叫我拎壺湯俾你，咁啊叫你唔好咁粗魯咁啦。嗯。飲埋佢先啦，飲埋佢之後車你翻屋企啦。我想等個小朋友醒。我陪你。你再唔覆我，我真係嬲㗎啦！喂，唔好飲啦，醉啦你！唔好理我啦，出到嚟就要飲㗎啦。你個阿囂咧？唔好提啦，你睇佢影都冇啊！啲男人啊，個個都係咁㗎，個個都唔中意應機㗎。點啊？好似有人玩失蹤咁喎！第一次我哋班靚女就放飛機，你個 ASU 男友都好唔俾面喎。咁做得 ASU 嘅，如果有任務在身都冇計啦。遲到就唔緊要，至緊要咧嚟到之後令我哋班靚女滿意佢至得咯。佢突然之間話有咩突發事件喎，唔好等佢啦，我哋飲先啦，嚟飲杯，飲杯。嗨，各位靚女。嗨。今晚唔見 Mason 嚟嘅。哦，阿 Mason 佢有啲事，所以冇嚟到啊。哦。誒，唔好咁啦，請你哋飲香檳啦。哇！多謝。你哋慢慢啊嚇，唔夠出聲 OK。喂，做咩啫？今日叫晒我哋嚟就係想聽你個 Mason 表演啊！我咧就係 Mason 嘅忠實 fans， 佢吹色士風真係好好聽㗎，你哋聽過就知㗎啦。好想聽啊！好，你冇諗過隔離喎？冇啊，我想聽佢表演啫嘛，睇你個樣。睇你個樣。得，飲杯。好啦。咁即係點啫？葉安，你做咩飲到咁醉啊？
好想講嗰句説話，一天都光晒啊！唔好用個咁感動嘅眼神望住我啊！我驚你會愛上我㗎。你咁樣望住我真係唔好慣。係咧？點解咁緊張嗰個僆仔？我真係好驚哥哥醒唔翻。妹妹個哥哥。而家咪冇事咯。嚟啊！請嚟食早餐。哇！講真講笑啊！你請？我查臨食，我翻屋企瞓覺啦，眼瞓啊！食咩？點解冇電啊？有冇啊？我都冇電喎，原來。唔怪得之前問我啦。食醫院canteen咯。仆街啊！喂，個早餐你揸住我先。有吉字啊！喂。張生，請問你喺度做咩咧？係啊，我嚟咗啊！你明明話自己翻 A 間可以早到嘅喎，點解人影都唔見咗嘅？你琴晚有冇睇新聞啊？尋日有個小朋友咧，佢跌咗落海啊，入咗 ICU， 我想等佢穩定咗，我先安心走得甩咯。你咁樣都可以通知聲啩？你知唔知你咁樣失咗蹤咧？我喺啲 friend 面前幾冇面啊！我琴日電話冇電啊，我都想打俾你㗎。又係電話冇電啊！如果你真係要揾我嘅話，我唔信你揾我唔到咯。係，我知係我衰。咁所以一甩到身嘅，我咪即刻過嚟揾你咯。你開門先啦，好唔好啊？我唔開啊！開門先啦。唔該你細聲啲啦，嘈聲搞咩啊？我真係嬲㗎！你嬲個樣好得。喂啊！咁認真啲，我真係等咗好耐啊！唔係啊，你未刷牙嘅點解？係啊，你唔好再講激嬲我得唔得啫？咦？安，你尋晚去咗邊啊？做咩啊你？冇嘢嘛？冇，我琴晚吹咗成晚海風，而家有啲頭痛。喂，佢琴晚放你飛機，關你咩事啫？你嗰筆我都未同你計嘅。冇嬲啦，都話冇下次咯。我唔理你有冇下次啦。總之我而家要搞掂房入邊嗰個，唔該你走先。Go。OK， 唔打俾我啦。Go。安安，瞓咗未啊？我拎咗頭痛藥俾你啊。有人吊住你尾，繼續行，我會搞掂佢。阿凡。
望向天，懷內有使命熾熱，磨練永未完，一分一秒，全為每種場面。回頭望昨天，磨練與理想重疊，無懼怕面前每一種挑戰，前面懸崖亦要完成目標。每段考驗，每段衝線，一切的磨練，才能成全着一切重要，才能維持信念。流淚帶着血痕，抹掉了，從沒有想要他人知。我交出全部心跳，用兩手來維繫一個信念。